歡迎大家翻到嚟我 YouTube channel 耳機音響小教室啦。咁今集就唔係用呢個 Osmo Pocket 去影啦，因為咧一個快嘅資訊嚟嘅，因為嗰個要轉片要等時間。好，首先嗱聲講俾你，呢隻最新推出，我攞上手已經玩咗3日，我即刻做埋開箱介紹，佢幾靚聲嘅。好，咁喺今日影片開始之前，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我按讚、訂閱、分享，你哋嘅訂閱數目。按讚先係我哋嘅動力可以為大家帶嚟更加多嘅唔同嘅產品評測，咁亦都帶嚟更加多嘅合作優惠，係啦。咁有需要嘅一樣係有售賣嘅，可以 WhatsApp 翻我哋嘅同事去跟進授權門市。提你逢星期一休息 Monday day off 嘅，係啦。可以 WhatsApp 預約咗留咗貨先，亦都可以安排順豐包運費俾你哋，我嘅 fans 價優惠係啦，或者你門市自取運費現金回贈同埋都得，係啦。咁亦都有啲好多唔同嘅產品，亦都歡迎過嚟睇下。咁就 WhatsApp 95195984可以係啦。留意翻營業時間歡迎提前預約。一般就3點至8點多喺門市啦。其他時間安排處理照顧網店嘅粉絲們。好，兩個顏色嘅黑色、藍色。廢話少講，開耳機嚟望望先。一樣行貨貼翻張單，同埋貼翻呢個今次嘅 One More 咧，呢個就冇個膠曲喺入邊嘅，有條 Type C 嘅線。冇其他配件㗎啦。我哋初時同啲師兄老友喺度研究咧，有冇一啲配件係冇嘅。好，咁擺翻開佢。有個快速入門指南，即係說明書嘅朋友，英文、韓文、日文好多文都有，係啦。我哋都係睇翻英文或者中文嘅啫。好，首先提一提你，佢個佩戴嘅方式咧，除咗可以戴上高，可以戴中間，同埋可以戴下低嘅。留意翻每個耳仔嘅做法啦，亦都一樣啦，可以連翻 Apps 嘅啲燈號嘅指示。我哋影隻實物啦。夾耳式好型啊！One More 嘅 logo， 呢個係令黑色即係咧以前呢個叫做咩電鍍黑鏡面有啲令我諗起以前打機咧嗰啲賽車遊戲咧改部車就係呢隻電鍍黑。藍色我都覺得幾靚仔嘅，嗰日睇到係啦。講一講呢隻嘢有咩重點啦，俾你哋啦。頭先講咗啦，係Hi-Res 嘅 Wireless 嘅小金標嘅認證啦。有周杰倫嘅加持重新定義開放式耳機嘅新標準係啦。快速同你哋開箱咗啦，呢隻咧就係 S20啦。另外係有 LDAC 㗎，係啊，你估唔到講嗰個價錢先348蚊，係啦，仲包埋順豐俾各位粉絲，其實真係好抵因為佢係有Hi-Res Wireless 之餘 LDAC 啦。周杰倫代言嘅雙重光環，成為近期咧開放式耳機市場嘅焦點係呢款耳機咧，畢竟係主打咧叫無感佩戴同埋時尚嘅外觀講真呢個樣，1000蚊都值啦，係就係呢個叫做1000元價位Hi-Res Wireless 嘅認證啦。係 One More 首款耳夾式獲得 Hi-Res 嘅 Wireless 嘅認證嘅耳機。支援一個高解析嘅音頻格式啦，即係40 kHz 啦。雙磁導胎嘅振膜單元，同埋呢個叫做 BassMode Plus 嘅低頻增強嘅技術。3頻勢利嘅係啦。呢個位咧你自己可以戴
做翻個位。咁佢背面呢個充電位啦，咁啊兩個充電片，佢都有寫嘅，有個 L 嘅字樣。咁即係你左邊耳仔咧，你就咁樣戴咗落去咯。跟住你可以咁樣、咁樣同埋咁樣咯，高中低自己就個位咯，係啦。咁日常用啊，我都戴過，戴得好舒服啊，都唔會甩嘅，係啊。另外 LDAC 啦，咁啊相對傳統 SBC AAC 嘅編碼咧，佢嘅速度提升咗3倍啊，佢音質係直逼 CD 嘅級別，係啦。咁啊，不過留意翻 LDAC 嘅朋友係要你嘅手機支援啦。就算你話用蘋果手機嘅朋友都唔緊要，冇 LDAC 買埋個 Feel BT11咪有咯。我早幾段片介紹過，缺貨缺咗好耐，而家好似都係黑色定銀色，其中一隻色到貨，另外一隻色仲要等多2星期缺晒貨。係啦，仲有呢個叫做格萊美調音嘅加持啊，咁啊舒適嘅佩戴咧，運動友好啦，IPX5嘅防水防汗啊，無謂雨水同埋汗水嘅侵蝕，運動愛好者嘅首選啊，時尚嘅外觀啦，咁啊星空藍、曜石黑係啦，兩隻顏色已經到咗門市㗎啦，呢個叫曜石黑係啦，唔係叫電鍍黑啊。咁你其實見到耳仔嘅肉咧，其實應該基本上係同隻手指尾或者第4隻手指差唔多嘅，所以你戴住隻手指尾咧，佢都唔甩咧，即係日常佩戴咧好舒服嘅。呢件係啦，咁我就咁樣影俾你睇啦，因為就費事影隻耳仔個位俾你睇啦。咁啊，雙核藍牙5.4連線穩定，延遲低至60 ms， 支援一鍵遊戲模式，吃雞聽聲辨位冇壓力。咁另外 AI 咧，佢有個叫做 AI 通話嘅降噪功能啊。咁去 One More 嘅產品咧，佢最大好處咧，可以配搭佢呢個叫做佢嘅 Apps 啊，做一啲嘅高性能模式、遊戲模式咯。咁另外超長嘅續航，單次使用7小時，配搭電池盒可以續航高達30個鐘嘅，係啦。另外支援快充，充電5分鐘可以用1個鐘啊。咁啊，周杰倫嘅代言啦，音樂同埋潮流嘅雙重號召力啦，華語嘅天王啦，咁啊為 S20注入音樂品質嘅代言背書啦。咁啊，我覺得佢會比較適合唔同年紀嘅客路嘅，唔一定話淨係適合一個年輕嘅族群嘅，因為你長期戴住咧，你除咗日常聽歌之外，你開工做嘢有時聽電話都可以方便。我亦都測試過去，親身測試過去，用一對都得嘅。咁當然用一對會比較好啦。咁啊，音質其實我都覺得好有驚喜啊。咁啊，常見嘅漏音問題咧，佢係大幅改善嘅，係啦。運動實戰啊，咁啊耳夾咧喺呢個位咧都係冇乜問題嘅。咁我雖然小弟咧就唔跑步嘅，唔跑山嘅，但係我日常帶住佢咧，返工放工搭咗成個鐘嘅車，咁樣行都係冇甩嘅。OK，係啦。咁啊，性價比之王，講真，佢呢隻嘢呢個價錢有 LDAC 有 Hi-Res Wireless 嘅認證，係啦，我覺得係超級抵嘅。另外啦，呢隻嘢頭先就講咗啦，運動嘅朋友啊，鍾意運動嘅朋友。喂，可能帶住嚟打羽毛球、帶住嚟打網球都冇事，帶住嚟打乒乓球都冇事，係啦。另外咧，日常返工放工咧，你帶住去，我起初以為咧呢隻會唔會同以前有啲款咧平耳式嗰啲咧，喂冇咁隔音，但係呢個唔係喎，佢啲聲又好舊喎，又唔使開到最大聲喎，係啊。咁啊，潮流嘅玩家咧，咁啊。我覺得呢個應該係呢一季嘅好驚豔嘅產品，係啦。咁啊，再同大家講一講啦，佢貨量唔多啊，有需要就盡快 WhatsApp 預留同埋去授權門市度購買啦。藍色、銀色第一批少量到貨，係啦。咁啊，下段片再同大家見面，睇下會唔會嚟緊啦，即係幻影性能版我再煲緊啦，同埋呢個 BGP 嘅 DX7 灰色，我睇下會唔會可以安排到影俾大家啦，或者影唔到我就睇下安排整幅相俾你哋望一望。因為 DX7 我就開過隻銀色同埋彩色啦。上次個朋友就
話睇下個灰色，佢就中意灰色喎，係啦，因為佢本身係一個 DX3同埋 DX6嘅用家嚟嘅，唔係 DX5嘅用家嚟嘅。跟住佢話中意啲黑色，訂咗隻 DX6，咁啊上邊揾埋隻 DX7，咁需要平頭耳機嘅朋友亦可以密切期待啦。咁下段片再見嚇，今日咁樣同大家閒談介紹，整合埋咗我個聽感。段片長少少嚇，睇到呢度就多謝晒你。大家工作順利，身體健康，好，下段片見，拜拜。